歡迎大家收睇戀講馬，一個以戀愛嘅心態嚟評述馬匹嘅節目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！一個全新嘅環節，先拔頭籌，專登第一場啊！咁都係針對翻呢個叫做黑卡安迪資訊啊，佢個節目咁就其實睇翻佢過往資料，其實原來佢3月呢，佢係有中嘅，不過就中唔到佢所講嘅注項，即係佢嘅膽啊嗰啲係有啲係中，但係整體如果你跟佢買，其實就唔中，或者甚至中嘅話呢，可能個本都好多。咁就廢話唔多説啦。咁呢就第一場咁就其實佢今次就講咗好多馬，咁我都翻聽咗2次，咁歸納咗佢所講嘅 tips 嘅。咁首先佢自己第一場佢 tip 嘅呢，就係首先就係呢個叫做6號嘅威威父子啊。咁就佢係一個叫做連贏同3重彩膽啊。咁其實第一場我啲馬都唔係好識，咁同埋又上次就叫追得近啦，跑第4啦。咁係咪會今次係真係做到膽呢？咁就不得而知。咁佢上次 tip 嘅香港精神真係攞到第2嘅嚇。咁跟住再上一次佢就話嗰個方卡柏嘅快靚王唔得喎。咁究竟今次呢個得唔得呢？或者佢之前嗰啲原來好多大部分其實都好似係麻麻地，咁所以呢，大家都要留意下啦。咁跟住佢再講呢，就係講一個叫做位置 Q 膽啊。位置 Q 膽就係介紹一隻叫做12號嘅萬事靚。咁其實你睇翻都過往冇表現，咁位置 Q 膽可能真係純粹博冷咯。咁你冷嘅話都不妨買少少都 OK 嘅嚇。咁我聽咗好多次，咁有冇4重彩雙膽呢？好似真係冇喎，所以就可能今次佢唔貼4重彩雙膽，因為都唔中嘅話都幾範本嘅。咁配腳方面佢又講咗2隻嘅。咁首先第一個就係呢個進優自在啊。咁其實呢隻馬文家良咁都成日都近嘅，同埋都如果你有留意呢，其實早前都係有飛嘅。咁其實呢個配腳我都幾中意嘅。咁但係因為佢貼咗嘅話呢，會唔會上次咁貼咗嗰隻加州嘅，咁跟住就跑第4，咁會唔會呢個配腳今次都有危機呢？咁大家都要諗一諗啦。咁另外一隻佢所講嘅配腳呢，就係呢隻加飯啦。咁就之前好耐之前都有過啲風聲嘅近嘅，咁就係成日近咯。咁就呢隻配腳就可能 OK 係啦。咁但係我印象中佢貼配腳都麻麻地嘅。咁另外佢其實講咗好多馬，有講超勁寶寶、欣樂人生、帝豪歡星同埋加州代表。咁佢講咗呢幾隻馬，咁但係佢就冇話係或者唔係。咁所以歸納嚟講呢，咁我今次挑戰佢嘅馬呢，就係呢個1號嘅桃花多啊。大家留意翻呢，佢4班其實都成日都近嘅。咁對季初其實佢跑5班嘅1004其實都第2輸少少。咁所以我諗5班佢係超嘅。咁所以大家都留意下，咁臨場都有啲飛，咁39分，咁可能就鄭俊偉整一個先拔頭籌桃花多，咁睇下今次桃花多好啲啊，定係佢啲膽好啲啦。